喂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錦安呢個自由市場嘅居屋，實用面積401尺。咁錦安苑咧喺市場上咧補咗地嘅居屋咧就唔多嘅。咁而暫時嚟講咧有2間3房啦，1間2房賣緊。咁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更加先。好啦，大部分嘅居屋咧，如果2房咧，基本上比較有啲年紀嘅都係實用面積401尺啦。咁通常個開則咧都係呢邊係客飯廳，呢邊有條小嘅走廊，連接咗廚房同廁所嘅咁嘅情況。咁呢個單位嘅間隔比較原裝少少啦。咁大家先睇下個廚房入邊嗰個內容先。呢個係需要重新裝修過嘅。咁景觀方面啦，望翻學校。好啦，我哋出翻廚房，連接咗大門，我哋對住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其實業主都鋪咗雲石啊。本身呢度應該有個通風窗嘅，而家仲要喺呢度上面少少。呢度本身呢一排係個通風窗嚟嘅，咁封咗啦，做咗上面嘅通風窗。咁401尺其實都好見使啦。咁大家望到客飯廳。咁呢間細房，呢間大少少嘅咧就係主人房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興趣，可以講我聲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，等你電話。